所以其實無論係幾難受嘅情緒都好啦，其實佢都係嚟幫你。哇！你要用好多嘅方法，撬開把口，先至可以喺啲窿窿罅罅度攝到落去嘅。係，翻嚟第二節。大家好。咁啊，頭先我哋講咗啦，一般人處理情緒得兩個方案嘅啫，一個就抑壓，一個想宣泄，兩者都唔好噶啦。只不過兩個唔好當中咧，邊個會比較唔好啲啊？當然抑壓啦。抑壓啦。係啊。大家每年睇到戲呢咕新年財又攞出嚟睇啦，大家都好有印象。梁詠琪點樣處理垃圾嘅？就掃曬啲地氈底啊、梳化椅底啊。表面睇落個廳好整潔嘅，係掃曬落地氈底、梳化底。你啲垃圾累積啲廚餘啊、魚骨啊、飯盒啊，漚到咁上下，即使個廳望落好整潔，啲異味會出嚟噶嘛。呢個就係抑壓啦。你見好多人咧，明明喂你嗰排明明好似冇乜挫折嘅喎，感情生活、工作各樣嘢都 OK 喎，但係點解好似個人沮喪咁樣嘅？原來係好耐以前抑壓咗啲累積情緒滲咗出嚟。呢個就係抑壓。我都會見到有啲咧抑壓得咁上下嘅人咧，開始對其他嘢咧就出現另一個情況啦，就好冷漠。冷漠咯，佢冷漠要保護自己唔再受傷啊嘛。係啦，冇錯，即係對所有嘢咧都冷冰冰嘅，保持距離，係啦，保持距離啊！冇搞我，冇搞我。你同佢講嘢咧，你完全 feel 唔到佢有情緒上落。我自己真係比較怕同呢啲人去相處，因為哇，你要用好多嘅方法，撬開把口，先至可以喺啲窿窿罅罅度攝到落去嘅。你好似同埲牆講嘢咁樣。係啊，佢完全你係 feel 唔到有溫度㗎。係啊，係啊。OK， 有呢一類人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抑壓。抑壓。宣泄雖然都唔好啦，可能你會破壞好多嘢，譬如破壞人際關係、破壞你嘅事業、破壞你感情各樣嘢，諸如此類啦，甚至乎會破財啦。你無端端打爛屋企啲嘢啦，打爛自己啲嘢，打爛人哋啲嘢都會破財啦。OK， 好啦，咁然而宣泄都好過抑壓嘅，因為宣泄你可以將一啲剩餘嘅能量發泄咗出嚟。咁你見啲人長期抑壓咧，其實好多時咧佢身體都會產生好多問題，譬如可能瞓唔着啦，腰酸背痛啦，甚至乎胃潰瘍啦，再嚴重啲可能癌症啦、身心症嗰啲，我哋遲啲先講，因為呢個係好大題目嚟嘅。咁而宣泄咗咧，我哋細嗰陣啦睇嗰個節目，我幾歲開始睇噶，城市論壇，城市論壇，大家嗱呢幾年就冇啦，但係都有印象咧。以前咪啲阿伯好憤怒㗎，係我僆仔嗰陣啊，小學幾年班，我見到哇好擔心呢幾個阿伯會唔會慣低㗎，幾廿歲人。直至到我成為咗中老，都仲係嗰幾個阿伯好憤怒嘅。咁我後來我開始懷疑啦，會唔會長期憤怒就係保持長壽嘅秘訣咧？哦，都可能係嘅喎。咁近呢幾年冇咗城市論壇咧，我真係好擔心嗰幾個阿伯會抑鬱症瓜老襯，會唔會係？咁原來咧，除咗係抑壓同宣泄之外咧，仲有一個途徑叫轉化嘅。轉化呢個又係比較大啲，我哋之後先講。咁然而我哋會知道咧，其實每一種情緒佢出現係必定係佢嘅原因嘅。我哋好多時成日咧覺得啊，呢樣情緒好困擾我，嗰樣情緒令到我好難受。其實難受嘅情緒都係佢嘅原因嘅。因為其實每一種情緒都係啲信號提醒緊你某啲嘢噶嘛。係。信號系統就好似我哋間屋或者我哋間房有個警鐘個信號系統啦。警鐘通常係咩聲音㗎？嘈咯。好嘈，好難聽，好吵耳。係啦。佢嘅吵耳係有佢必要性嘅。因為佢越難聽，係越提醒緊你，喂，火燭嘅老友，有拆鴨屋嘅老友，有濃煙嘅老友，有危險啦，有危險啦。咁如果你諗下，如果換啲聲音太吵耳啦，我哋換晒啲好柔和嘅豎琴聲，係，咁你發生咩事啊？提醒唔到你啦，就燒死都未天光啦。冇錯，忽略咗個危險啦。係啦，所以其實無論係幾難受嘅情緒都好啦，其實佢都係嚟幫你，提醒緊你有某啲嘢要處理啊，大佬。係啦，所以咧，即係成日見到啲嗰啲正面 L 咧，佢哋係不斷咁抑壓緊自己嘅情緒，同時間亦都要人哋抑壓住人哋嘅情緒。有時佢哋會覺得啊，恐懼係唔好嘅，所以咧一見到有恐懼咧就好驚啦。係啦，憤怒係唔好嘅，見到自己有憤怒，我好嬲自己有憤怒。嗱，你對憤怒好憤怒，你對恐懼好恐懼，其實咪又係即係恐懼同憤怒，你咪即係揾自己老襯。係你強迫自己冇呢啲情緒，我叫呢啲叫情緒潔癖。情緒潔癖，咁而情緒呢樣嘢好得意，情緒係咩？佢嘅周期有長有短嘅。你估一個情緒個周期短到可以幾短啊？咩叫情緒周期？就喺你嘅心裏邊持續留幾耐？最短可以幾短啊？
可以一下子就冇噶咯。一下子最長可以有幾長？最長可以好耐喎，成世人都有嘅有啲。成世人，你太樂觀啦！1000年都得，嚇1000年人都死咗啦，梗唔係啦，仲有以巴衝突都成1000年啦。你諗下冇錯嗰啲憤怒仇恨由太公傳到阿爺，阿爺傳到個仔，阿仔傳到個孫，再傳到仲有，甚至乎可能而家打緊嗰啲人都唔記得 Day One 啲人點樣開始打。係，其實係可以幾長咧？係可以7代人嘅，你諗下。原來好得意嘅喎，一個情緒短同埋長係個關鍵係咩？你有冇繼續去餵養嗰個情緒？嗱，咩叫餵養嗰個情緒？假設如果一個人嬲另外一個人，你嬲咗好多年都仲嬲緊。有啲人成日話時間可以沖淡一切，其實只係啱一半。時間可以沖淡一切，亦都可以令到一切更加濃烈。OK， 因為有啲情緒會累積上去嘅。係。佢一路嬲某個人，佢嬲嘅時候係同自己講緊某啲嘢噶嘛。屌呢條友正衰人，如果唔係佢咁，我今日就唔會搞成咁啦。正乜乜物物，咩諸如此類。OK， 總言之，任何出現嘅情況都係關佢事嘅，都係關佢事。有陰謀，佢害我，佢抹黑我，佢搞我。OK， 好啦，咁好得意嘅，佢不斷去加強咗呢啲信念，其實佢咪做咗自己嘅催眠師咯。佢加強自己嘅信念啊嘛，一定係邊個搞我咯？呢排咁差，人哋點搞你啊？可能佢揾降頭師落你降頭，落我降頭咧。係佢唔識呢啲嘢嘅，佢唔識啫。可能佢啲 friend 識咧，諸如此類。可能佢咪收咗錢啊嚟搞我，諸如此類咁樣。人好得意嘅，當佢不斷去腦裏邊餵養自己啲，其實餵養緊自己啲情緒啊嘛。同埋人咧，通常越強烈情緒嘅嘢咧，係記得越耐嘅。舉個例啦，假設如果你好細個時候，嗱，講多樣嘢嚇。人嘅潛意識咧，0至7歲長期打開嘅。嗱，譬如我哋大個咗，你要去打開佢嘅潛意識，可能要去做放鬆，對佢做催眠啦。但係如果小朋友咧，0至7歲，嗱，其實唔係一個好準確數字啊，啲6歲可能7歲啦，佢嘅潛意識係長期打開嘅，係有原因嘅，因為佢好短時間之內喺嗰個年齡佢要學習好多嘢啊嘛。我哋幾廿歲人啦，你去學一個新嘅語言，可能要花幾個月時間要練習，都未必得。小朋友你掟喺個陌生環境。分鐘聽2-3個禮拜韓語、英語、法文，可能幾個禮拜佢已經好流利嘅，應該係。因為人類喺幾歲嘅時候，佢吸收能力好強嘅。係。咁上天設計咗呢個機制咧，所以佢0至6歲嗰個潛意識長期打開嘅。佢可能喺細個公園俾人刮咗一巴，可能佢同另外一個小朋友爭玩上滑梯又好，或者玩千秋，人哋個老豆刮咗佢一巴。嗱，你唔知佢會同咩掛鈎過。可能。蝦佢嗰個男人有粒癦，佢大個咗就對一啲大粒癦好恐懼。係，或者蝦佢嗰個人有條金嘅手鏈，佢日後見到啲戴住金手鏈嘅人，唔知點解會好憤怒。其實唔係唔知點解，係有原因嘅，不過佢已經忘記咗嗰個原因。即係收喺咗潛意識。冇錯。係。而越強烈嘅情緒咧，係嗰個情緒記得越深刻嘅。係啊，嗰陣時咧，我做 training 嘅時候都係嘅，都會教啲同事咧，就係話你如果想同嗰個客建立關係嘅話咧，你就要牽引到佢嘅情緒。咁當然啦，你牽引佢嘅情緒咧有2種方法嘅，你就係牽引一啲好嘅情緒，同埋牽引到佢好嬲嘅情緒。牽引佢嬲情緒係易好多嘅。咁你要用乜嘢嘅方法咧？我話你自己去選擇啦。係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對於我自己嘅客人都係嘅，我都會喺個情緒嗰度落位嘅。係啦，咁等佢對我嘅記憶其實會印象會深刻啲嘅。其實你講得好啱啊，銷售都係啫嘛。嗱，我以前做咗20幾年銷售啦，我都係做過培訓啦，做train 一啲 sales 咁樣啦。好多人佢哋成日以為銷售我要背咗好多嘅產品資料。係。你發現好得意嘅，通常咧越花時間去背產品資料嗰啲 sales 係越難開單嘅。佢哋咪花時間去背誦啲產品資料俾啲客人聽咯。嗱，在座咁多位睇緊節目嘅觀眾啦，你買部 iPhone 係咪因為嗰個 sales 背晒個說明書俾你聽？你屋企嗰啲洗衣機啊、電視機啊，有幾可你係咪晒啲說明書你先買嘅？我自己分享下，即係我試過買床褥。係。點解我即係行晒咁多間，最後我幫嗰個人買嗰張床褥咧？就係佢俾到額外一啲嘢我。係啦，例如就係佢會
關注我其他一啲 sales 唔會關注嘅問題，例如就係、咦你平時瞓覺容唔容易有肩頸膊痛嘅？係啦，但係其實你其他 sales 係冇呢個情況嘅，甚至乎之後問你呢個問題，你未必記得㗎啦，你自己記得個感受，呢個人好關心我。係啊，冇錯。呢個人好所以唔係最平都好知道我要好願意去理解我嘅需要。係，佢個內容你未必記得㗎。係啊，所以就其實就如果即係大家可能做緊銷售又好啦，或者對人嘅工作啦，其實真係喺人哋嘅情緒上面着手咧，你係會更加容易咧，可以將呢個人咧，即係令到個長期客戶啦，係啦，咁啊當然啦，都係嗰句啦，你究竟想俾啲咩嘅好嘅經驗佢定唔好嘅經驗佢咧，就你哋自己選擇啦。係啊。OK， 好，咁啊嗱，我哋頭先講到就係嗰個情緒裏邊嘅一啲本質啦，係啦，咁嗱，對於我同阿 Sam 哥嚟講咧，我哋成日都話嘅，即係其實冇好與唔好之分嘅嘛，係啦，咁當我哋真係有一啲唔好嘅所謂唔好嘅情緒嘅時候啦，咁其實最好嘅處理手法係點樣咧？你覺得？觀察先啦，首先係。咁當然如果你火紅火綠覺得我叫你觀察，你都未必聽得入耳啦。呢個係要平時做嘅。平時做嘅。嗱，我哋成日見啲人做深呼吸練習、做冥想、做呢個靜心咁樣。嗱，我唔係一個好叻靜心嘅人。咁而我明白背後嘅原因係點樣要咁做。嗱，啲人成日講活在當下。乜鬼嘢叫活在當下先好？即係你聽。好多人講呢句説話，但係好少人解到俾你聽。今日要花少少唇舌去解好唔好？嗱，頭先我哋咪提及咧，一般人我哋稱為咧負面情緒咪恐懼同憤怒嘅。恐懼屬於過去定未來？你覺得？恐懼係未來嘅。未來嘅，我擔心未來發生一啲嘢，我承受唔到，甚至乎會對我造成好大傷害。呢個擔心係屬於未來嘅。憤怒咧？憤怒就係過去嘅。邊個傷害過我？邊個出賣過我，對我唔好，我產生咗憤怒。嗱，憤怒屬於過去。恐懼屬於未來，活在當下意思就咩？就係將你個 focus 拉翻嚟眼前呢一刻。OK， 無論我聽日我見老細會鏟我都好啦。OK， 咁而家唔係聽日9點鐘啊嘛，係夜晚黑11點啊嘛。OK， 咁我而家係可以，我無論我聽日我而家幾囉囉都我都改變唔到我聽日我老細點噶啦。咁我將個 focus 拉翻嚟夜晚11點鐘，我需要做嘢，可能我瞓覺、沖涼、食宵夜。OK， 做腳底按摩支持。係啊，呢個咧，其實而家都有一個現象咧，就係可能大家都對於2025年咧都聽咗好多唔同嘅傳聞啦。又話九運有呢有路。係啦，跟住又話會唔知日本，因為日本又有大災難咁樣。係啦，日本有大災難啊！哇，好多人已經講緊呢樣嘢啦。即係我成日都話，喂，首先。有排都未到啦，雖然都係今年會發生，咁究竟其實係咪真係會發生咧？你未知嘅喎。你而家呢一刻就用盡晒全力，死得我好驚喎！點算咯？喂，咁到嗰陣時唔發生，你咪好戇居。你咪企咗喺度，嘥晒我啲力。即係唔好講2025年，世界末日都聽過好多次啊！2012年又話世界末日，咪係咯？假設你諗下，如果你有個 friend 2012年好擔心世界末日，我就喺世界末日之前，我使晒錢佢。我碌爆張嗌佢，咦？點知冇末日喎？大佬，我仲要翻工咁點算啊？卡數又要找，係啦，所以就係其實係好戇居嘅。OK， 用晒咁多力喺啲未發生嘅嘢度。係啦，我哋好多人做嗰個呼吸練習就好，因為呼吸係最能夠將你個 focus 帶翻嚟當下嘅。係，冇錯。OK， 所以你練習咗呢個呼吸練習，即係會。練習咗你將嗰個集中精神擺翻嚟當下，有啲人覺得喂，我做靜心好難嘅，有啲人係極靜好難去翻極靜嘅。你靜心個心仲好囉攣啊，因為做緊靜心，今日啲冷氣咁凍嘅，前面7點鐘位置個女仔幾靚喎，一陣完咗去邊度食嘢好咧，個心好凍，好喐嘅。係有啲人可以調翻轉嘅，你用極動去揾極靜，即係一路跑步，反而你個人個心態好靜嘅。係我咧。好有趣，我發現我喺啲咩情況之下，我可以將自己嘅狀態揾到極靜咧，就係當我練習搏擊嗰陣，我同人擋空手道拳來腳往，反而我心態好靜。係啊，你嗰刻唔喺當下就大鑊啦。係啊，唔喺當下就真係哎呀中咗嘢。
你足球小將嗰啲一路踢波一路咁係童年咧，係唔現實㗎。係要做幾集㗎？係啊，波飛幾集飛埋嚟，飛幾集都未到。我好記得嗰個波咧，由呢個龍門咧去到嗰個龍門咧，做咗3個星期。因為諗翻又唔知夢想啊，細個又踢波啊，啲片段啊，又諗翻盧比奧叔叔鼓勵嗰啲咩啊，你真係踢波真係好集中，你乜鬼嘢都唔理噶嘛。冇錯，係啦。係啊。所以其實咧，喺我自己都有帶靜心啊，或者係呢一啲嘅工作坊啦。其實最主要就係喺嗰個 moment 咧，其實你做任何嘢都 OK 嘅。你就算好簡單去煮餐飯。其實如果你切緊嘢，你唔喺嗰個當下，你都好大鑊嘅。係啊，係啦。如果你炒緊餸，你唔喺嗰個當下，都會燶嘅。大家可以揀一樣你中意嘅嘢，無論係烹飪又好、游水又好、跑步又好，甚至乎着個底個摩，你俾人做腳底個摩嚟，或者幫人哋做腳底個摩都好，你可以將 focus 帶翻你眼前嗰刻。呢個你咪訓練緊嗰個活在當下嗰個能力咯。係，冇錯。係一個能力嚟噶嘛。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即係如果你哋對靜心有任何嘅問題或者係困難嘅話咧，都不妨可以留言俾我哋啦。唔係靜心口服液啊嚇。係啦。雖然呢個 get 係好難，我知道，我會翻去反省。勾咗呢個，你揾翻啲 in 啲。我翻去反省。係啦。咁就所以咧即係有任何關於呢一啲嘅問題咧，都可以直接留言俾我哋嘅。咁我哋咧都會係，如果有更加多嘅小故事，都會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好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又差唔多咯喎。係啦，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。冇錯，係啦，同埋記得 follow 翻我同阿 Sam 哥個 IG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喜歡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 share 啊，仲有就係訂閱埋我哋嘅頻道，唔好忘記，最緊要就係 follow 埋我同 Sam 哥嘅 IG。